好，咁之後我哋就翻到嚟2015年 DSE M2第9條，咁就俾咗一個函數你要你玩 f(i)(x) 啦，咁我哋就直接玩啦，就寫下面 D 上面，再減翻寫上面 D 下面啊，D 下面咪一咗咯，所以唔寫啦，咁就 x 減2嘅意思啦，咁我哋發一發簡就會得出 x 次，再減4x，再減12，x 減2嘅意思。其實都好容易睇到啫，因為呢度係2x 次再減翻 x 次，即係 x 次啦。咁呢度係-4x 再減翻12，呢個函數都算比較容易見到啦。咁我哋就用 A part 啦，咁我哋做 B part。B part 我哋就會揾翻佢嘅 extreme value 啦，咁即係 f(i)(x) 係要等於0噶啦，咁即係 equivalent to x 加2。x 減6，x 減2以次得零，咁我哋就會見到 x 係-2或者 x 係等於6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畫一畫圖，咁樣呢個 x 呢個 f(i)(x) 畫少咗啲，係算咗嚟，咁樣好嘛？0、1、2、3，-2負啦，-2呢個係-2同6之間，呢個6呢個係6值。咁呢個兩個零啦，咁我哋撳一撳計數機，其實佢呢個係一個正數嚟嘅，佢呢個係一個負數，咁呢個都係一個正數，咁所以我哋可以見到佢函數係咁樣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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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，即係我哋好容易見到呢個係 maximum point 啦，呢個 minimum，呢個係 maximum，呢個係 minimum，咁我哋就要代翻落去 f，我哋就要代翻 f-2同埋 f6。咁我哋好明顯就見到 f-2大翻入去-2 12加4，再除翻-4啦，或者-4 f6就會等於12加翻36除翻2，即係12。嗯，12加36，36加12，哦4嚟，唔好意思，係。咁之後佢嘅 maximum value 就係等於 maximum value of 個 f(x) 啊，要講翻 of 個 f(x) 係等於-4，同埋 minimum value of f(x) 等於12，就係呢兩個啦。咁我哋就而家就做 C part 啦，C part 佢就要你揾個 asymptote，asymptote 咁其實我哋就可以一眼見到個 vertical 先啦。咁另外就一個 oblique 啦，因為係2次方除翻1次方就係 oblique 嘅，差1。咁我哋就將 f(x) 長除一下，咁除一除應該就可以得出咗 x 加2再加翻16x 減2呢樣嘢，除咗，即係 f(x) 等於 x 加2加翻16/x 減2。咁我哋就要講啦，vertical 嘅 asymptote 係 x 等於2，之後 oblique asymptote 係 y 等於翻 x 加2，冇問題，咁樣就攞咗。咁我而家就要揾翻佢個 area，係咯，通常都係揾 area 嘅做呢啲。
咁我哋就見到佢嘅 bounded area 係 y/f(x) 啦，同埋佢 horizontal line，即係我求其畫一樣嘢啦，大約係咁上下嘅嘢，坐標。咁 y 就14，咁其實都好容易就見到佢話要 bounded by 呢個 function region 同埋 y 等於 f(x) 呢樣嘢啦。咁我哋假設呢度有條線，係啦，都冇問題，呢條線。咁我哋要揾佢嘅面積，就係揾翻呢度呢啲面積。咁我哋就咪就要揾到呢一個點咯，同埋呢個點。咁我哋揾到呢兩個點就可以揾到佢嘅 boundary，就係佢上下限。咁我哋呢兩個點點樣揾咧？就係 f(x) 就等於翻14。咁 f(x) 等於14，咁其實就直接做啫，就會係 x 次減翻14，x 再加翻40，得啦。x 就會等於4，or x 等於10。咁即係呢個我哋係積分嘅上下限啦。咁我哋要點積咧？咁我哋就 require area is 上下限寫翻啦，10同埋-4。咁我哋點樣確定佢究竟係呢幅圖係喺上面啦，定係喺下面？邊個減邊個咧？咁其實冇乜所謂嘅，最尾只要加翻個絕對值俾佢就冇問題。咁我哋不如嘗試14再減翻 x 次，再加翻12，x 減2咁樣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用翻我哋啱啱揾到嘅 f(x) 值。f(x) 值嘅話，我哋就用翻呢一個會好做啲，因為我哋陣間可以直接 take ln 啊嘛。咁我哋就寫翻啦，就會係等於翻12，再減翻 x 減16，x 減2個 dx 啦，即係寫翻我啱啱上面呢個啫。係，咁之後我哋就直接可以積咗佢啦。12x 再減翻1/2x 次，再減翻16 ln x 減2啊嘅14。咁我哋積出嚟嘅面積就係30，再減翻32 ln 2啦。咁我哋不如試下，如果我哋將佢調轉咗去減嘅話，會出現乜嘢情況？好，就係 x 次加翻12，x 減2再減翻14啦。呢個情況就係咁樣。咁我哋上下限變啦，就係會 x 再加翻16，x 減2再加翻咩啊？減翻12咁樣。咁因為我哋唔確定噶嘛，所有嘢都，所以我哋直接加絕對值俾佢，加絕對值。因為我哋所求嘅面積一定係正數噶嘛，所以就要強迫加個絕對值，去令到佢成個答案變正數。係，咁我哋呢度都係冇問題啦，都係直接積嘅啫。1/2x 次再加翻16 ln x 減2啊，再加翻12x，再寫翻嗰個上下限10同4。咁我哋就嚟計一計。好，呢度係-70，再加翻16 ln 8。咁我哋要再減翻呢個4啊，加翻40，再減翻16 ln 4。咁我哋就將佢減一減啦。ln 8減唔係 ln 8加 ln 4，ln
8乘4係32啊嘛，即係嘅5次方。16啊，唔好意思，16ln2再減翻30，8除2嚟嘅，唔好意思，所以呢度係會等於32。咁我哋試下32ln2再減翻30，佢係一個負數嚟嘅，所以我哋就要強迫將佢轉翻做咁樣咯，咁樣先會出到一個正數。係，咁呢題就講完。